位老友記，呢個係最近網上好火爆嘅一個五指毛肚焗雞新食法，濃濃嘅五指毛肚香味啊，哇，皮香肉嫩，唔使加一滴水，連啲骨頭都好入味嘅。嗱，一齊嚟睇下我係點樣整嘅咧。今日咧去菜市場買咗70蚊，呢隻土雞，嗱個雞肉咧好緊緻嘅，食起嚟都好有嚼頭。先將個雞表面啲血水污糟邋遢嘢洗乾淨，然後加一顆粗鹽，用隻手捽下佢，鹽咧嘅摩擦力可以去除雞表面嗰啲油脂同埋污糟邋遢嘢，可以提前同啲雞入個底味噃。捽洗乾淨之後咧，沖乾淨佢，嗱咁樣滑捋捋就得㗎啦。接住落嚟關鍵步驟嚟啦，大家睇好啦。嗱，我哋用滾水渌下啲雞皮，等啲雞皮快速收緊，咁樣咧整起嚟嗰陣就唔會話破皮啦。嗱，食起嚟肉質都會更加之緊實嘅。嗱，咁樣渌完淋一圈高度白酒之後，再放葱薑去辟腥味。不過咧，嗱想要呢一個雞非常之鹹香入味，仲要一包咁樣嘅五指毛肚鹽焗粉。嗱，鹽焗粉市面上就有好多種啦，但係我呢一款呢，你肯定未見過係咪？嗱，呢一個呢係大廚用五指毛肚粉呢研磨出嚟嘅。嗱，配料表都好乾淨，冇嗰啲乜嘢亂七八糟嘅添加劑。打開個袋之後呢，能夠聞到哇淡淡嘅椰香味。佢整出嚟呢，呢一個雞肉鹹香回甘，特別好食嘅。嗱，有需要嘅老友記呢，可以點我頭像嚟我櫥窗裏面睇下㗎。咁樣淋多殼花生油上去，鎖住個肉香。嗱，之後用你發財嘅雙手按摩佢幾分鐘。嗱，將嗰啲醃料呢塗抹均勻，醃1個鐘以上。嗱，各位老友記，平時如果有鍾意煮飯仔嘅一個朋友，嗱，今日呢個做法你一定要點個心心收藏起嚟學識咗嘅朋友呢，個個屋企人都讚你係大廚㗎噃。嗱，電飯煲底就鋪啲薑葱，同埋擦一層油，將隻雞抌落去，嗰啲料汁倒埋落去，唔好嘥，咁樣先好食嘅。電飯煲就按個煮飯鍵，大概呢40-50分鐘就跳掣，有得食㗎啦。哇！呢個時候已經非常香㗎啦。用個筷子篤篤佢，個雞至厚嘅地方冇啲血水滲出嚟，即係證明非常熟㗎啦。稍微涼下之後，你斬成細件又得，搣成手撕雞又得咁樣，哇！真係非常香呢個五指毛肚鹽焗雞，金黃嘅感覺，哇！睇起嚟都流晒口水皮薄肉嫩噃，椰香味仲非常十足。學識咗嘅嗱臨整俾你屋企啲化骨龍試下啦。最後唔記得幫我點返個讚，關注下咧。